置業大灣區睇樓揾香山好房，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香山好房 Kevin。咁呢期視頻嘅話咧 ，Kevin 再次翻嚟雅居樂御龍山啊。今期視頻嚟到天禧，同大家去分享一間咧係擁有600尺大嘅餐客廳精裝嘅單位。咁呢個單位係天禧 E 型嘅單位，佢嘅積數係173方，咁回到係1861尺嘅積數。咁係可以做到咧南北對流雙露台啊，南北對流雙露台。咁現時呢一個單位係封咗一個生活露台啊，係保留咗3房，3個都係大房間啊，其中有2個係套房啊，一個全新嘅一個精裝。好啦，咁而家我哋俾翻鏡頭睇睇呢一個單位佢嘅入戶門先。咁佢嘅入戶玄關喺呢一度，呢一座大廈佢嘅總層高係有去到29層啊，29層。咁我哋依家係佢嘅一個中層，我哋係17樓啊。咁呢一個平層嘅話咧，係做翻2梯3伙啊，戶數咧就唔會好多。咁入呢個單位之前咧，佢仲係有個私家嘅一個過渡位置。入咗嚟之後咧，會睇到呢度咧呢個係保留咗發展商嘅一個交付嘅一個防火實木門啊。呢度仲有一個細細地嘅一個貓眼喺呢邊。咁然之後呢度係有一個新嘅一個智能嘅密碼鎖喺呢邊。咁入咗嚟之後咧玄關呢度業主都有做埋呢個裝飾咁呢度係個儲物櫃啊。咁鎖匙啦，或者係出門嘅一個隨身嘅一個物品啊，隨身物品咧都可以擺喺呢度。咁再入嚟話咧，仲有一個大嘅一個鞋櫃同埋儲物櫃。咁鞋櫃呢度咧係揀翻呢一種回彈器，之後咧打開俾大家睇睇，佢嘅鞋櫃都好大。咁入邊除咗可以擺鞋啦，咁屋企嘅弱電箱擺路由器、WiFi 同埋總掣嘅位置都喺呢度啊，都係收藏咗喺入邊呢度。咁依家我同攝影師換翻個角度再睇睇。咁而家攝影師嘅位置咧就入戶玄關入咗嚟之後就會睇到佢嘅一個客廳。客廳開間係有去到4.2米嘅開間4.2米開間。客廳上邊係有一部冷氣㗎啦其實係佢嘅餐客廳咧係有2部冷氣因為佢嘅餐客廳真係好大有去到600尺600尺嘅一個大嘅一個餐客廳，所以咧佢需要2部冷氣。咁依家我哋講緊咧就嚟到佢嘅一個餐廳同埋佢嘅西式廚房吧台以及做埋風窗嘅一個位置。咁呢個位置話咧餐廳同埋佢嘅側邊呢邊係有做埋呢個餐邊櫃。咁呢個開間係有去到6.3米呢邊係有去到6.3米因為業主咧係有將原先呢個位置咧係發展商交付嘅一個廚房嘅位置，將佢改成咗一個西式嘅一個廚房仲做埋一個吧台喺呢邊。咁其實可以睇到佢嘅材料咧用得都好靚。佢材料話咧係用翻呢個大理石天然嘅大理石，同埋佢個柱咧都係石嚟嘅，呢啲都係石嚟嘅。我哋可以聽聽都係石嚟嘅同埋佢嘅廚房呢邊。咁係講翻廚房呢度話咧，佢係已經係有裝咗部新嘅4開門嘅一個美的品牌嘅一個雪櫃呢個係新嘅一個雪櫃喺呢度，係啦。咁隔離呢度咧係佢嘅一個廚房西式廚房。西式廚房話咧，佢上邊呢邊咧呢一塊咧唔係木嘅，佢係一個岩板石岩板石咧就唔驚弄濕佢洗下生果或者係自己沖下咖啡嘅話咧都唔驚弄濕上邊呢一塊呢一個岩板石。咁下邊呢度咧係裝咗一部科沃斯嘅一個掃地機器人。咁係國內嚟講咧我哋內地嚟講話咧呢一個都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掃地機械人嘅一個品牌。呢度係啦。咁呢度咧係佢嘅一個
西式嘅一個廚房，係啦。咁而家我哋再俾翻鏡頭再睇睇啦。咁值得同大家去分享嘅咧，係佢呢一邊呢個係原先嘅一個生活露台啊。原先呢個生活露台嘅一個位置咧，其實係有去到15個方15個方喺呢度。咁依家係做埋風窗，所以咧就成就咗一個大嘅一個餐客廳。咁依家我哋先俾翻鏡頭睇一睇先，做埋呢個防蚊嘅一個紗窗網啊。俾個鏡頭睇一睇，係呢個餐廳同埋西式廚房望翻出去景又係點樣？咁呢個景嘅話咧，會睇翻小區嘅一個園林。咁眾所周知咁係天禧咧係有20座25層到29層高嘅一個高層住宅組合而成嘅。咁小區園林入邊嘅話咧，就有5大主題公園包括嘅話咧呢個巴厘島風情嘅一個小區游泳池翠立溪流楓丹白鹿原等等。係啦，咁依家我哋講翻主題啦。再睇睇呢個單位先。咁頭先我哋睇咗佢嘅餐廳同埋佢嘅一個呢個餐邊櫃。咁依家我哋俾翻鏡頭睇睇佢另外呢一邊咧，仲有個露台，仲係保留咗一個生活露台。咁呢個生活露台咧，屆時就可以擺洗衣機、晾衫乾衣機都得，冇問題。咁呢度係會連通陣間我哋會入去睇到嘅呢個客廁。嗱，咁依家我哋俾翻鏡頭一齊睇睇，係呢個生活露台望翻出去景又係點樣？咁同樣係會望翻小區園林嘅一個小區游泳池都係裝咗一個磨砂玻璃同埋鋁合金邊嘅一個可以透光嘅個門喺呢度OK， 咁而家我哋係生活露台望翻出嚟睇到嘅成個單位嘅一個感覺，一個視覺。佢係有2部冷氣，上邊餐廳呢度仲有一部咁2部冷氣加起身咧加埋咧係有去到5匹有去到5匹嘅一個冷氣係全新風管機包括入邊陣間我哋會睇到嘅係房間3個房間入邊全部都係裝埋冷氣風管機OK， 咁而家我哋睇翻佢嘅中式廚房啦。咁頭先睇咗佢嘅一個西式廚房，咁而家我哋入翻嚟有個中式廚房。咁中式廚房呢度咧，因為佢入去咧會窄少少，所以咧業主喺呢一方面咧都有落咗功夫，係有咗翻呢個細嘅3折疊嘅一個趟門。咁呢個嘅成本會更加高啲同埋咧為咗安全起見咧，佢有做埋呢啲下邊係有帶埋呢個地軌嘅帶埋地軌嘅。咁呢個地軌嘅高度話咧係未超過1公分，所以話咧個掃地機器人都可以入到嚟呢度做清潔嘅。咁似呢啲掃地機器人嘅話咧，通常唔超過2公分，佢都可以起得到，都可以跨越得過嚟嘅。OK， 咁而家講緊，我哋就會到咗佢嘅中式廚房呢度。咁中式廚房呢度大概係有去到6個方，一字形嘅一個操作嘅一個活動空間。咁有睇到係廚房呢度，首先佢係裝咗大嘅一個品牌嘅一個抽油煙機，方太品牌同埋話咧都係呢個方太品牌嘅一個燃氣灶同埋呢度仲有一個焗爐喺呢度，都係方太品牌烤箱蒸烤一體機蒸烤一體機。咁然之後咧，再過嚟嘅話咧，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洗碗機，都係方太品牌嘅一個洗碗機喺呢度打開俾大家睇睇呢個洗碗機，咁就可以解放到屋企洗碗嘅一個雙手啦OK， 咁我哋再睇睇喺呢邊有個大單槽大單槽，同埋介紹話咧就會裝埋一部熱水爐喺呢度啦，係啦。OK， 咁而家我哋再睇睇係廚房呢度望翻出去景又係點樣？俾個鏡頭睇睇。因為廚房呢一個位置咧，其實原先咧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可以講咧係佢嘅一個贈送嘅職，因為係廚房呢個位置係
呢一部分嘅積嘅話咧係未記入呢個173平方呢個積入邊嘅。咁呢個單位點解佢嘅實用性咁強咧？除咗係廚房呢個中式廚房呢個平台嘅位置係未納入積。陣間我哋會睇到嘅佢嘅第一間客房，話咧佢都係有個露台嘅位置。當然依家唔係露台啦，依家係做埋呢個封咗窗噶啦。好啦，咁依家我哋再俾個鏡頭睇睇佢嘅巨型客廳先，好大啊！咁依家我哋所見即所得，包括佢嘅冷氣啦，包括佢嘅呢一個梳化都係會俾到新嘅業主。咁喺呢一邊嘅話咧，就有做埋呢個電視嘅一個落地櫃啦，同埋有個做咗一個開放格可以擺嘢，亦都可以當一個展示。好啦，咁而家我哋俾翻鏡頭睇睇佢嘅主露台。好啦，咁而家我哋出翻嚟睇到佢嘅主露台。咁主露台嘅話咧，佢係有一個圓弧形嘅一個主露台。咁然之後咧，望翻出去話咧，係會睇到前邊嘅呢個屋苑叫做半山中心城嘅一個屋苑，睇到半山中心城嘅一個別墅區啦。同埋前邊咧咁前邊嘅話咧，呢邊都可以睇到小區一部分嘅園林。咁呢個露台都好大同埋係呢邊仲有啲可以做下儲物櫃啦，或者家政櫃嘅地方，係啦。咁係攝影師嘅呢個位置仲預留咗呢啲水喉，可以做下清潔或者係呢個拖把池等等或者種下花草都得自己種啲植物都冇問題咁呢個趟門咧係發展商交付標準嘅一個雙層隔音玻璃。OK， 咁而家我哋一齊再入去睇睇佢嘅休息區，好嘛？呢邊睇到佢下邊嘅磚咧係採用翻呢個油光磚。咁油光磚話咧係有做翻75公分乘以1.5米好大，有咁大，做埋呢個尾縫。好啦，咁依家我哋入翻嚟睇睇佢休息區。咁休息區睇到報告好簡單，第一個客房，呢個客房第一個，然之後咧佢嘅客廁，第一間套房，第二間套房就咁簡單。而家我哋睇睇入去睇之前咧，都俾大家睇睇佢嘅一個餐客廳嘅一個面板，冷氣嘅面板。因為餐客廳佢係裝咗2部冷氣加埋係有5匹，所以咧佢係有2個面板嘅。咁如果你覺得1部冷氣就夠嘅話咧，咁你就開1部就得啦。咁如果你覺得仲係爭少少，咁你就可以開埋2部冷氣。咁Kelvin係拍片之前咧都有着埋佢嘅冷氣嘅。咁依家咧係有20分鐘左右咧，就成間屋已經係好涼噶啦。OK， 咁依家我哋俾個鏡頭一齊睇睇佢嘅第一間客房先。咁呢間客房原先發展商交付咧係到呢個位置嘅睇到上邊呢度有條梁，呢邊咧當其時咧呢邊咧係有個大嘅一個圍欄喺呢邊一個圍欄喺呢邊，欄杆喺呢度。發展商交咗俾業主之後咧，業主裝修嗰時咧就將佢拉咗過去咁所以咧佢記積咧佢係記入邊呢一部分，呢部分嘅話咧係有13個方就未記出邊呢度，加埋出邊呢度話咧係有去到20個方咁出邊依家做咗依家裝飾嘅話咧係俾咗一個簡單嘅一個地氈。同埋話咧係有做咗少少嘅日式嘅一個凳啦咁樣。咁而家我哋俾翻鏡頭睇一睇，係呢一個房間望翻出去嘅景又係點樣？咁其實呢一個房間，呢間客房咧係有去到20個方，係比傳統嘅4單位嘅一個套房仲要大少少佢呢度仲係有裝咗一個衣櫃，咁呢個衣櫃嘅話咧係有去到1.8米有去到1.8米同 Kelvin 打開手差唔多咁長咁呢個係佢嘅衣櫃，都同大家展示下睇一睇。
睇睇。咁佢呢個襯翻嘅顏色咧係白色面，入邊嘅話咧係呢個原木風嘅一個板，同埋呢度做埋呢啲圓弧嘅一個邊啊，佢嘅裝咗冷氣喺度啊，咁係做呢一個風管機冷氣。OK， 咁而家我哋就會入到佢嘅客廁部分。咁客廁呢度咧值得同大家分享嘅點咧，一個咧佢嘅一個排水方式啦，佢全部扯埋去呢邊嘅啊，全部扯埋呢邊嘅啊，咁到時自己咧買翻個墊咧就可以呢度啊，就閂埋就乾濕分離啊，乾濕分離，同埋呢啲全部都係新嘅啊，呢個蓮蓬啦，同埋花灑沖水啊，咁睇到啊，咁喺洗手間呢度咧，佢採用翻呢個美黃色嘅。同樣嘅一個柔光磚，然之後咧佢會添加咗入邊入咗嚟之後嘅一個更加暖色少少，咁同埋佢嘅洗手間可以睇到係透光不透人啊，呢個磨砂玻璃同埋佢邊全部都係採用翻呢啲鋁合金邊，就唔驚時間內會唔會有水浸到，係啦。同埋佢係有裝咗個智能馬桶啊，智能馬桶好大部睇到啊，同埋做咗呢個呢個咧係岩板石嘅岩板石嘅一個星盤，全部都斜斜地啊，呢個幾有特色，呢個比傳統嘅個星盤咧更加有創意啲啊，同埋做咗啲鏡櫃話咧係透光嘅會出光嘅，有接埋電源。咁喺主人房嘅鏡櫃咧就未預留電源，頭先 Calvin 睇咗未預留電源爭咗少少OK， 咁而家講緊我哋就入到佢嘅第一個套房咁呢個套房話咧佢下邊同頭先我哋睇到第一間客房咁，下邊咧係採用翻呢個木地板，呢個木地板，然之後入嚟話咧佢嘅右手邊咧就係佢嘅洗手間，係啦。咁喺洗手間部分嘅話咧，其實就佢材料啦同埋款式都一樣。咁我哋就唔過多介紹啦OK， 咁而家我哋入翻嚟睇睇佢第一個套房嘅休息區。第一個套房嘅休息區係有去到18個方，咁然之後話咧仲有咁闊落嘅活動空間。擺住呢一張咧就6尺嘅床，6尺床。咁而家我哋俾翻鏡頭睇一睇第一個套房望翻出去嘅景又係點樣？係 OK。咁而家我哋俾翻鏡頭再睇睇佢嘅休息區呢度。咁休息區呢度話咧，佢係有做咗2個床頭櫃有2個床頭櫃。咁然之後咧有一個好大嘅一個衣櫃，咁呢個衣櫃話咧應該係有去到2.4米左右，應該2.4米左右。你睇佢嘅一個面板同埋呢個色夾得好好睇上去話咧好舒服有少少創意喺呢度。2.46米，咁然之後呢邊咧係做埋一個開放格，呢邊仲有儲物空間，係咁而家我哋出翻嚟一齊去睇睇佢嘅主人房套房，係咁主人房套房話咧入翻嚟左手邊咧係佢嘅洗手間。我哋先睇睇佢嘅洗手間先，因為佢洗手間有少少特別嘅地方因為佢除咗有佢嘅智能馬桶啦，同埋佢嘅一個大少少嘅一個星盤呢度咧其實係有預留咗燈嘅一個燈線，但係咧佢未預留電源所以到時再夾一夾睇下點樣處理呢個問題。咁入嚟呢度咧就比較酒店式啦因為佢呢個浴缸嘅出水嘅方式咧就好酒店式嘅咁可以浸浴，亦都可以淋浴都得。OK， 咁而家我哋再出翻去睇睇佢嘅休息區。咁呢個大套房嘅一個活動空間係可以去到將近21個方同樣係6尺嘅床
兩個床頭櫃，咁然之後咧仲有個大嘅飄窗。咁而家我哋俾翻鏡頭睇一睇，係呢個單位床頭嘅一個方向望翻出去嘅景又係點樣？好啦，咁再俾翻鏡頭睇睇，佢係床頭呢度咧做埋護牆板背景板，同埋有做埋呢啲燈帶咁同樣係有做咗大概係2.4米左右嘅個衣櫃咁呢度係開放格，咁呢度咧係有做埋呢啲格邊咁呢邊嘅話咧，其實仲有一排嘅個衣櫃，所以咧呢個大套房話咧，佢係有好多儲物同埋擺嘢嘅地方呢邊仲有一個好大嘅一個酒店式嘅個衣通，可以擺到衣通嘅地方，呢邊都有。咁呢個闊度話咧，應該係有去到60公分左右加埋邊咧係有去到55公分有去到55公分。好啦，咁頭先咧，我哋就睇咗呢個單位入邊嘅休息區啦，同埋呢個巨型客廳嘅一個裝修，同埋佢嘅一個使用空間，以及話咧每個房間嘅景。咁如果你都感興趣呢個御龍山天禧呢個屋苑就揀翻一套唔使自己再花太多心機去執嘅單位嘅話咧，咁呢個咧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現時呢度單位業主掛牌價話咧係168萬就可以攞到呢個南北對流雙露台同埋話咧全新精裝嘅大3房單位。咁再次俾翻鏡頭睇睇呢個單位，望翻出去小區園林嘅景。出邊咧而家係落緊雨好啦，咁如果感興趣呢個大3房單位，私信翻嘉賓一齊到現場睇睇先。